供奉樹木係人類對大自然敬畏嘅表現，亦係鄉村嘅淳樸風氣。位於大埔嘅林村許願樹，除咗係村嘅最佳代表，更漸漸成為吸引中外旅客嘅旅遊點。但有人高興，有人愁。香港大學地理系教授，人稱樹博士嘅詹志勇教授，一直都有留意呢一棵許願樹。喺一個鄉村嚟講，最大最靚最老嗰棵樹係叫白公樹。白公樹即係土地神要拜嘅，所以你睇到佢係一個神位喺度嘅。咁如果你睇翻歷史啲圖片咧，舊啲嘅圖片，你又發覺開頭個神位係好細個嘅啫，啊，後來就越做越大，而家就做成呢個咁大嘅神位。你如果埋邊去睇清楚咧，佢個神位後邊嗰嚿混凝土咧，就直接接觸嗰個樹幹嘅。咁你如果頂住個樹幹，就對棵樹嘅傷害非常嚴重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原來樹嘅生長咧，越長越肥噶嘛。越長越肥，佢呢邊可以長肥，嗰邊後邊有嚿石屎頂住佢，長唔到，長唔到，呢棵樹就傻傻地個，佢繼續生啲組織壓落去，於是將自己壓傷嘅。呢個好悲慘嘅，對樹嚟講好悲慘，因為佢唔知嘅，佢唔知繼續生長係會害到自己嘅。咁啊一路咁生長逼咧，就逼壞自己啲組織啦。另外佢個石屎同埋個樹之間咧，就長期有啲縫隙咧，就啲雨水滲咗入去咧，佢就開始腐爛啦。咁對棵樹亦都嚴重傷害嘅。咁另一種破壞咧，亦都係政府嘅幫兇嚟嘅，就係因為佢太多人嚟掟咧，就政府為到令到啲遊人市民咧掟嗰陣咧就方便啲，隻腳咧就唔好踩到泥嗱。香港好得意嘅，所謂發展咧就要腳底下要踩到混凝土先叫發展嘅。咁於是咧就將呢片地咧就鋪晒啲混凝土磚。咁啊鋪磚之前咧，大家知道嗰個工程嗰個手段咧，就係先將啲泥平整，跟住將啲泥壓實，跟住先鋪磚上去嘅。嗱，你平整壓實咧，對人行上去，對個工程嗰個成果嚟講咧，好事喎，個地穩陣啊嘛，啊唔會凹陷啊嘛，安全啊嘛。但係對棵樹嚟講就好悲慘啦，因為樹咧就要靠土壤嚟生存。嚟吸水吸營養，咁你個土壤如果壓實咗，再用磚密封咗咧，咁啊第一嗰個土壤咧就唔可以再呼吸，即係話土壤入邊啲根咧，佢就冇辦法再吸到空氣嚟生存啦。因為根大家知道係活嘅細胞，活嘅細胞每一個時刻都要好似我哋人類咁要呼吸先可以生存嘅。咁你壓實咗佢就生存唔到啦，加上你壓實咗之後咧，封咗之後咧，水又入唔到去喎。養分又入唔到去喎，因為你平時啲葉跌咗落嚟腐爛咧，啲養分循環噶嘛，提供翻棵樹嘅養分噶嘛，加上雨水咧，原來會不斷咁帶來養分噶嘛。咁你如果封咗之後咧，就好少水入到去啦。咁棵樹咧，於是咧就即係上下前後左右，俾人類咧就不斷咁夾攻嘅。加上我頭先講啦，就呢啲位咧就好多時啲人就將啲香燭就擠喺度，啲煙咧就長期熏佢。咁你諗下，一個人啊長期受煙熏都唔掂啦，樹木誒一樣嘅啫，都係唔掂嘅啦。咁長期熏煙咧就令到佢健康好差。咁另外咧就係火啦，呢棵樹咧就根據村民嗰話俾我聽個記錄咧，就係着過好多次火嘅，因為佢啲香燭咁樣燒法咧就經常會有意外發生，就點着咗棵樹嘅。咁最嚴重嗰次咧，佢哋話俾我聽咧，就係入邊有個好大嘅樹洞，有啲人就掟咗啲香燭入去，燒咗幾天都冇人理。咁後來我擒上去睇個樹洞入邊咧，嗰啲氹氹圈嗰啲壁嗰啲木咧，全部燒到碳化咗嘅。如果木可以燒到碳化咧，就第一燒好耐，第二燒到好高溫㗎啦。咁樣搞法咧，就棵樹咧就七勞八損咧，就其實咧就係即係病得好厲害嘅。咁而家你見到咁多嘢撐佢，咁多嘢扶佢咧，只係叫做一啲叫亡羊補牢嘅方法啦，就希望佢可以繼續生存嘅啫。咁樣，但係我就一直都即係提倡一樣嘢，就係要將呢種掟寶碟向樹掟寶碟呢一個行為咧，馬上要制止佢，因為你如果唔制止咧，啲人會喺第二啲地方、第二啲時間、第二啲人會繼續喺度延續呢個壞嘅習慣嘅。我哋點樣教我哋嘅細路？點樣教代我哋嘅下一代咧？因為我哋咧就好多時喺個課堂嗰度，老師就同學生講：嗱，我哋要愛護大自然喎。我哋咧大自然如果破壞咗咧，人類都唔會好過嘅喎。
咁但係到轉頭咧，啲父母就帶啲細路嚟一齊掟寶碟。我甚至見過有啲老師帶學生嚟掟寶碟，嚇到我死嗰次，我直情質問佢。咁所以我哋啦就喺嗰個自然教育嗰度咧，我亦都聯想到咧，係咪我哋呢一方面喺香港係做得唔足夠咧？有時去旅遊去台灣、日本或者南韓咁樣，見到人哋啲廟宇，好多時都有人許願嘅喎。許完願之後，有冇人走係用咁動態、咁破壞嘅方法走去祈福咧？冇噶嘛！你喺人哋嗰啲廟宇前邊就整個架，就掛嗰個許願上去嘅啫嘛。咁呢啲嘢我就全部建議晒俾政府噶啦。咁政府而家都做咗啲牌喺度俾人勾嗰啲願㗎。但係嗰個假樹咧，我就希望制止佢。就係最徹底嘅制止方法，就請佢將棵假樹移走佢，唔好再佢喺呢度俾人再掟。否則咧，呢個壞習慣會延續嘅，會喺我哋嘅小孩子嘅腦袋嗰度留下深刻嘅印象。咁就將來佢大個咗，佢掟，跟住又教佢啲仔女掟，咁樣就不得了啦。